好，兩位望望呢度，呢度。今日係咪要冰第一次上？係啊，所以我細親自帶你哋，親自帶。佢都好 support 我，一早就嚟。係啊，但係咧，其實今日唔知佢會嚟咯，但係好開心，即係佢嚟到 support 我哋第一次啦。係啊，咁又籌款，啱啱表演完，其實自己又同Anna 一起唱《獅子山下》啦，咁啊籌到一個善款咁樣，覺得好好有意思啦，開心嘅，係啊，係啊，開心。咁第一次第一個 show 啦，破冰之後第一個 show， 咁都好多好多同事都嚟。好陌生啊，上翻 TVB 個舞台。又熟悉又陌生嘅感覺咯。我哋因為晏晝就有彩排嗰啲啊嘛，咁我都同 Ega 講，哎，好耐冇試過。即係又錄 ID 啊，跟住又錄啲 promo 啊，係啊，即係個感覺好似即係好多年都冇做過咁樣，係。我諗最特別係同咁多歌手一齊同台啦。係啊。之前可能除咗頒獎禮之外冇乜機會，咁今次成個 show 好似係咯，見翻好多。就算頒獎禮都可能係見到面就每一齊即係同台做一個 show 就少啲咯。有冇進一步合作啊？嚟緊仲有啲 crossover。知道公司是安排了一些節目咯，但是係啊係啊，一嚇係啊，其實好多唔同，係啊係啊，好多唔同的類型的都有咯。嗯，咁就係咪合作有綜藝嘅？你我先會啊，係係關於音樂，係啊，我因為我哋知道。公司同時安排緊，係啊，未係啊，未好 firm。會有一啲新嘅合作。係咯，一啲音樂，一啲就唔係音樂嘅節目噶嘛，都排緊。係啊，係啊。嗯。你拍劇？冇，暫時冇。我想嘅。有機會都想試一下一啲未試過嘅嘢咯，想唱一下主題曲咯，如果有機會。Ega 想寫。係啊，想唱咗主題曲咯，係。尤其是古裝歌嚟，平時冇機會。古裝歌，因為應該又係咁講喎。平時冇機會。係啊，因為係啊。歌喎，因為自己唔會出一啲古裝嘅歌咁樣。係啊，但係其實細個食飯嘅時候都有睇佢哋古裝劇噶嘛，咁就覺得啊，如果有機會寫就好啦。